Hello， 大家好。而家咧，我身處一個咧大單位，係由 Polygon 啱啱全新發展一個 townhouse 項目，叫做 Richwood。咁佢咧位於一個 Coquitlam、Burke Mountain， 大家都應該好熟噶啦。佢周圍嘅環境咧係好寧靜，咁亦都個風景好靚啦。尤其是係呢一個單位，望住一個南邊嘅 water view、river view 嚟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多咧，記住唔好走開，繼續睇我條片，因為佢有2個示範單位俾大家睇嘅。Hello， 大家好，我係專業地產顧問 Pan 施央。今日咧嚟到呢一個 Coquitlam 呢個全新嘅 Townhouse Complex， 係由著名發展商發展嘅，叫 Polygon 啦。咁佢喺呢邊已經發展咗好多項目噶啦。如果你有留意我啲片咧，其實佢由之前譬如 Ballantrae 啦，近幾年嘅 Ballantrae， 然後上年嘅 Partington Creek， 到而家呢一個 Richwood 咧，佢都喺周圍一路發展緊嘅。咁 Ballantrae 同 Partington 咧就係比較向南啲嘅 Townhouse Complex 啦。咁呢個 Richwood 咧就再北面啲，東邊少少。咁所以呢邊咧更加寧靜。然後佢隔離咧就有個 Provincial Park， 好近 Provincial Park。咁所以呢一個屋苑一出去 access 咧就會有個 trail 嘅。咁佢呢一個 complex 咧，而家咧 first release 同埋 part of second release 咧已經係賣晒㗎啦，因為佢個 selling price 咧係好吸引。咁而家咧其實仲有 second releasing， 所以大家如果睇完咧覺得係適合嘅咧，就盡快揾我啦，我可以幫你 secure 個 units。咁佢有2個 floor plan 嘅，一個 floor plan 係3房2個半廁啦，1400幾尺。另外一個咧就係2200幾至到2300幾，就係4房加 family room。咁2個積咧，佢其實大同小異，都好似 Partington Creek 同埋 Ballantrae 咁樣，但係佢有啲 improvement， 亦都但係因為佢最大嘅單位係細少少，咁所以可能睇落去咧就冇 Partington Creek 咁大，因為嗰個咧係接近2600幾尺，呢個就2300啊嘛。咁但係你睇到而家我其實身處位於呢一個係細單位嘅，即係1400尺度嘅3房，其實咧都好靚啊！尤其是佢出邊啦，佢有個 wall， 咁好 private。呢邊就有個 privacy。另外大啲嘅單位咧，因為佢望住南邊個街咧，咁就係有個好靚嘅 river view。咁各有唔同嘅好處啦，亦都係睇下你嘅需求係需唔需要4間房，你係其實你係 growing family。因為我一路拍嘅時候都見到一啲係攞住個啱啱 newborn 出嚟睇，咁呢啲就好適合啦，因為呢個 size 佢哋確實唔需要太大嘅。如果係大單位咧，可能你有2-3個大啲嘅細路仔咧，咁就適合你啦。事不宜遲，我而家帶大家入去 sales centre 俾多啲資料大家先。而家入到嚟 sales centre 咧，咁我首先同大家講一講個 location 先。咁佢 location 咧，呢個係成個 Burke Mountain 啦，你見到。其實呢度就係 Richwood。咁 Richwood 上邊咧就已經係 Provincial Park， 所以佢咧呢個樓盤咧一出就會 access 到個 Provincial Trail 嘅。咁佢按呢個 Sheffield 咧都見到其實喺嗰個比較高嘅位置，即係比較北嘅。咁然後呢一邊咧，其實落翻去 Mitchell 咧，下低呢一度咧就係佢哋之前個 Ballantrae 嗰度，然後再落去就係我都介紹過 Townline 嘅 Forester 啦。呢一邊咧就係 Riley Park， 就係另外一個發展商嘅Mosaic嘅 Riley Park。咁所以全部咧都係一個 townhouse， 好多 townhouse complex 嘅。而 Richwood 咧就係 Polygon 一個最新嘅 townhouse 項目。咁頭先可能大家喺 opening 都睇過佢出邊嗰啲樣咯。然後佢附近咧就有好多樹啦。咁小學啊，亦都有將來嘅新小學喺附近啦。呢一間新小學咧，去到呢一邊咧就係之前我有介紹過嘅 Partington Creek。所以 Polygon 喺呢度咧，其實一路發展都好好啦。咁佢嗰啲用料啊、設計啊，大家都好中意。過到嚟呢邊咧，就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個 site plan， 同埋之後同大家 go through 個 floor plan。我哋而家就企咗喺呢個 sales centre。咁呢個就係 Sheffield Avenue， 其實對面咧就有啲 single house， 咁就望翻去南邊，咁所以應該咧嗰啲景咧就會好靚嘅。咁佢有頭先講我有4隻積咧，其實主要就係2個1400尺，2個2200或者2300幾尺嘅2個，一大一細啦。一個係3房加廳，一個係4房加 family room。咁咧佢呢度全部就係前面一排就係帶型號啦，前面後邊嗰啲就係細啲嘅。咁而家呢啲其實已經賣晒㗎啦，佢 first release 同埋 part of second release， 咁應該係
呢啲有 second release， 大家可以考慮嘅，因為呢啲已經賣晒啦，所以剩翻呢一啲可以考慮暫時。咁我可以同大家 go through 下嗰個 floor plan 先。呢個係嗰1400尺嗰個積，1400尺個積咧，其實就好似之前 Partington Creek 嗰個最細嘅單位咯，所以佢應該係差唔多好似嘅，一模一樣添，可以話係。呢度咧就係個 garage 最底層，咁然後就上去有個 main floor， 咁就 dining living kitchen 啦，有個 den 同 powder room， 再上去咧就係3間房。咁就係3間房，然後 washer dryer 就 side by side， 對面有個洗手間，然後有個 ensuite。呢個就係細單位，中間單位就1400幾尺咯。如果佢係 corner unit 咧，就去到差唔多1500尺嘅。咁我哋而家咧可以睇下大啲嘅單位，呢個係一個 C 啦叫做，咁就係中間 middle unit 嘅大單位，有2235尺，4房加 family room 加3個半廁。嗱咁一入到去咧，其實個 entry 咧就會係 main floor。即係好似Partington Creek 上次最大嗰隻積咯，就係中間入嘅，因為同 garage floor 就係同一個 level。咁入到去咧，佢個 powder room 就喺咗呢邊，然後入去 living dining kitchen 咯，有個 pantry 位。咁呢邊可能入去嘅時候比較 private 啲啦，更加唔會一開門就對住咗個 living room， 可能好少少嘅呢個有少少 improvement 嘅，所以咁呢度上去咧就會係3個房。係啦，主人房有個 ensuite double sink 嘅。咁呢度最底嗰層咧就係一個 family room 啦，加個 bedroom 同埋一個 full bath， 咁就可以有客人喺度住啦，或者如果大啲嘅細路仔就可以自己有個獨立空間喺呢邊。咁個 family room 咧就可以去一個 patio 出到去，然後就係 backyard， 咁就好舒服嘅喺度。咁仲有佢有個 storage 喺呢度。Mechanical room 亦都喺呢一最底嗰層嘅，咁所以呢個積咧就係2235尺，去到最大2357尺。而家咧入到嚟呢個 showroom 咧就係個細單位，就係1400幾尺，3房2個半廁嘅。咁呢度就係入嚟個門口啦。入到嚟就有個 foyer 嘅位，咁佢呢啲牆咧全部都係整得好靚啦，然後就係 display only 嘅啫，咁就係可以俾你掛衫擺鞋就呢個位啦。咁你翻屋企咧都會喺呢度，因為咧 garage 嗰度咧都會係呢一度有個 double side by side 嘅 garage。咁你入到嚟見到好，佢而家做咗 epoxy， 因為 display unit 佢正式收樓嗰度咧就係一個 concrete 嘅地啦，咁佢就整得好靚噶啦，佢而家。擺晒喺度，俾你睇到可以做啲咩。咁亦都咧呢度有個 level 2 EV charger 嘅 outlet， 咁已經 ready， 你可以 plug in 去叉你嘅電車。然後呢一個就係一個 storage/ 呢個 mechanical 啦，最好唔好 store 咁多嘢啦。有個 furnace 同埋有個 hot water tank 喺呢度。咁呢邊佢亦都開多咗個位，可以真係擺多啲嘢。淨係擺嘢，咁隔離其實就通到個 mechanical room 嗰邊嘅。咁好長啊，呢個都算好大嘅呢個 garage。咁呢邊就係泊完車你就喺度翻屋企，我哋就可以上去上面睇下有幾靚啦。喺樓梯上到嚟之後咧，其實一入嚟咧就係一個 powder room。咁呢個 powder room 咧就啱啱好嘅個位，睇下佢啲位。咁如果你要開櫃咧，你要閂咗呢隻門先開到呢隻櫃。咁呢個咧係客廁嘅，所以應該唔會成日用嘅。但係起碼咧佢有窗喺度，有啲 natural light 攞到翻嚟，咁都算係咁噶啦。咁我哋而家呢度出去咧，其實就係去到個 main floor 嗰度。嗱，咁佢亦都好似上次介紹個 Partington Creek 咧，呢度有個細細嘅 den 位，而家佢就做咗啲 display 嘢喺度，就係當細路仔坐喺度讀下書啊，有個狗嘅 area 俾隻狗喺度，咁所以都可以好好利用呢個位嘅。收樓嘅時候雖然係即係白色嘅，全部都係有個窗，咁呢個你自己用你個 idea 去設計呢一個位咯。咁去到呢一邊咧就係 dining room 同 living room， 咁呢個係個 corner unit 嚟嘅，所以大少少，亦都有多啲窗啦，其實睇落就好光猛啊！咁亦都係好通透，因為全個 around 成個 unit 都係窗。佢啲窗其實咧真係幾大嘅，呢一隻呢一邊去 backyard， 然後呢邊出去咧就係嗰個 backyard 就係 sliding door 啦。呢個
backyard 咧，因為佢一路斜上去咧，佢整咗個 wall 喺度，咁其實個 privacy 係好高啊。咁就佢有個 gate 就去隔離啦。咁因為鏟草嘅人都要入嚟，咁但係你睇到佢擺咗個好大嘅 L-shape outdoor furniture， 都仲有位，所以呢個 paved area 啦，其實好大啊。出邊嗰啲花花草草都整得好靚啊。所以呢個單位我睇落好似冇 Partington 嗰邊咁闊嘅，唔知點解嗰邊好似仲闊啲，但係呢度咧就啲窗真係好大，因為 Partington 嗰邊呢啲係嗰啲牆嚟嘅，冇咁光猛，所以佢有佢嘅特色喺度啦。咁你見到佢 laminate flooring 啦，然後佢整晒嗰啲 feature wall 好靚啦，呢個大窗呢邊就係望翻去前邊 Sheffield Avenue 嗰邊大單位嗰個。咁呢度咧個 kitchen 咧都係咁樣啦，長形 island， 咁就 double sink， 咁所有全部 appliances 咧都係 full size 噶啦。backsplash 就用呢啲磚啦，咁就都係 kitchen aid 嘅，所以同另外 Pineham Creek 都好似啊。呢度有隻窗。所以成個感覺，因為佢個 starting price 其實係好吸引，所以 that's why 佢 phase one 咧，佢亦都係賣得好快。咁除咗係咪價錢，咁佢 location 亦都係北啲叫高啲啦。咁有啲人中意高噶嘛，有啲人中意低，咁所以佢有佢嘅買家嘅。我哋而家咧可以上去睇下上面嗰3間房先。而家我就企咗喺最高嗰層咧，就係由 main floor 上樓梯去到呢一個第一間房。咁第一間房就係細路仔房啦，佢幾靚，佈置得成個 Lego theme。咁佢呢張床咧 double bed 嚟嘅 ，double bed 再加2個 side table 啱啱好。咁如果係要加個書台咧，呢度都仲有位，你可以即係因為細啊嘛，細個你唔使咁大張，佢呢度有個位嘅，咁可能個通道就會細啲咯。係啊，細路仔房係咁啊。咁佢呢一個closet 咧，咁但係佢都算深嘅呢個，所以應該可以裝到好多嘢喺下低。呢邊就望翻南邊呢邊去大單位嗰邊。我哋而家咧去到呢個 hallway 位咧，其實佢仲有呢一個有少少位嘅，你見到佢冇嘥，佢擺咗電掣喺度咧，即係其實你可以擺張書台喺度，俾一個細路仔都可以，或者你擺個如果電子琴啱啱學琴都可以擺喺度，可以利用到呢一個位嘅。咁我哋去第二邊咧就係望翻去 backyard 另外一個細路仔房嘅，佢而家佈置咗就係 BB 房。都係望翻上邊嘅，望翻向北面，啲窗係闊同埋高，因為以前嗰啲窗咧可能係會冇咁大，咁就冇咁光猛咯。呢個係佢嘅特色，我覺得幾好。過到嚟呢邊咧就係一個 side by side washer and dryer， 佢唔使你加錢啦，呢張台已經包咗，上面嗰啲架都包晒，咁所以佢呢一個房咧，佢開得好好啦。你可以喺度燙衫、掛衫、摺衫，總之啲污糟衫就劈晒喺度，要洗嘅時候擺喺呢度曬埋曬洗。咁 laundry room 對面咧就係一個 full bath 俾2個 bedroom 用嘅，咁你都係 standard 個 bathtub 啦，然後 single sink。入到嚟呢邊咧就係個 primary bedroom， 即係主人房。你見到佢而家呢個咧係 king size bed 嘅，咁。嗱，好多人都會收樓嘅時候咧，同我講話覺得間房細咗，因為佢 display 嘅時候咧，你會見到成張床咧好似好多位咁。但係確實，如果你係自己真正買一張床咧，張床可能係真係去到呢度啊，冇呢個，即係唔會咁短嘅。咁個空間感其實係呢一度咯。所以有時佢嗰啲 display 係有少少 tricky， 亦都係整得好靚去吸引你啊。咁但係確實佢嗰啲嗰個 floor plan 係 OK 嘅。因為啲 location 都好好。嗱，呢一個房咧就有少少景啦。呢個主人房嘅大窗望去呢邊係叫做西南面，係啦，就 open 啲，因為呢個 corner 位。咁嗰邊咧就多個窗，個 size 唔係話好大，因為呢個始終係細單位。但係如果即係啱啱一個 growing family， 我覺得好夠用嘅。咁就去到呢邊咧，係一個 walk-in closet。咁呢啲架咧。睇落係即係呢啲係佢收樓嘅時候 standard 啦，就係呢啲架係啦。呢一度咧就係嗰個 ensuite bathroom， 咁就做咗2個即係 double sink 啦，然後有2隻窗嘅，咁就夠晒光。然後咧都係佢嘅 standard 嗰個 shower 啦，有 shower head， 有個 bench 喺度，
即係正正常常咯。所以呢一間1430幾尺嘅unit， 我哋而家睇完呢一個3房單位咧，可以過去隔離睇4房單位啊。頭先啱啱睇完3房啦，我哋而家可以睇呢個4房單位。呢度咧就係入口，就係亦都係去 garage 同埋 main floor 嗰層啦。咁一入到門口咧，之前講過話，其實佢嘅 garage access 係同一邊，咁所以我覺得統一佢個入口嘅邊呢一個積。嗱，你見到佢嗰個都係 double side by side garage， 就冇頭先嗰個3房咁長，但係咧睇落去好似係闊啲，係啦。咁所以後邊都可以加排櫃啊，擺嘢，亦都係有個DV Level 2嘅 outlet 啦。咁因為呢度係入口嘛，咁佢就擺翻咗嗰個 closet 位啦，呢度。然後咧，佢亦都係鋪排咗呢個 powder room 喺呢一邊，係啦，即係正常有道門嘅喺度。咁就係咁樣對住，咁就去洗手間，唔使喺 main floor living room 嗰邊咧，就會嘟咗過嚟就好，因為呢度咧就係落去樓下嗰個位啦。咁喺頭先嗰度入嚟咧，就係一個 living room、dining room 同埋 kitchen 啦。咁佢呢度有個 deck 嘅，亦都係望翻去南邊，Sheffield Avenue 嗰邊，即係暫時嚟講係冇乜車嘅呢邊，因為比較東面。咁你望到個景咧，其實係個 river view 係好 open、好靚嘅。今日天氣差啲，如果冇落雨就好好啦。咁個 deck 都好長嘅，咁你見到佢呢一個 colour scheme 咧，就同頭先嘅 colour scheme 唔同啦，個地板深色啲，然後咧嗰啲 kitchen cabinet 咧就係白色，咁佢有2個 double sink 喺呢度，望住呢個景洗碗，確實係好舒服嘅。呢個窗又夠大，呢度好正，咁啊成個 L shape 加個 island。咁就當然個 kitchen 大好多啦，嗰啲櫃啊大好多。嗱，咁你見到啲櫃咧入邊係全部白色，因為有時我見到佢之前嗰啲咧收樓係木色噶，佢呢啲係包埋啊，都有2個大櫃啦，你睇到佢，所以佢收納空間係好大嘅呢啲。然後都係 full size appliances啦，咁佢呢邊咧亦都係同樣好似之前佢嗰啲發展就係整咗個。直情係成個 wall 都係 pantry， 頭先係 floor plan 咪見到個 pantry 嘅，窄窄地就係呢一個啦。咁就全部白色咯，所以好雪白，成個感覺係好舒服嘅。係啦，咁然後呢度都係一樣啦，個 island 可以擺到3個 stool 啦。咁佢全部啲家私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你見到呢度係6人餐台。大 sofa 2個，所以擺晒家私喺度咧，其實都好真正 reflect 到你搬入嚟之後個感覺。仲有呢嚿咧，呢個都係即係 designer item 啊，就你冇嘅。咁可能如果你收樓時呢邊個空間會再大啲，因為佢全部擺晒 display item 呢啲，全部係冇嘅，所以收樓個感覺可能會再闊落啲。但係真正你住咧，可能就係好似咁樣。我覺得嗰個位啱啱好呢邊。咁我哋可以上去睇一睇上面嗰3間房。上到嚟最高嗰層喺度，咁我哋有3間房，2個洗手間啦。呢一邊咧就係仍然係佢用愛嚟做細路仔房，佢而家整到好似有少少公主細路仔瞓上邊，下低就可以玩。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利用空間嘅一個位，因為如果你淨係擺張床咧，你呢度就用唔到，所以然後細路仔又中意爬上去瞓啦。咁所以其實呢個 idea 係好嘅。咁呢間房咧，嗱佢啲窗咧，呢邊正常翻，即係 regular 嘅窗就冇咁長啦。咁只有一半去睇翻呢個南邊嗰個 water view，river view 啦，係啦。咁佢呢一個 closet 就唔係深，但係就闊咯，闊啲，所以呢個都 OK。呢邊就係個 laundry 啊嘛，個 laundry 就係 sink 頭先有提過啦 ，sink 同埋 side by side washer 上面有啲櫃都係包埋嘅。咁呢啲櫃都包嘅，所以呢度成間就係你睇到啲咩就會係咩，咁但係到時有道門咯。呢度有道門，所以做 laundry 嘅時候可能要閂晒門先做到。咁對面咧就係一個 single sink 跟 bathtub 嘅一個洗手間。除咗 share 俾嗰間房咧，就可以直接通另外一間細路仔房嘅。咁即係好似有2個 ensuite咁啊。呢個就係似地 balance tree 嗰邊，
就係咁樣穿過。咁佢呢間房咧，男仔房，你都見佢又係 double bed， 可以加張書台啦。咁即係大過頭先3房嗰個房嗰個 size 啦。然後嗰個 closet 咧都係大啲嘅，因為呢邊係望北，咁所以望翻去嗰啲 single house 嘅 corner 位，同埋對面嗰個細房個 townhouse 啦。哇！佢啲燈好特別啊，用得。主人房咧，佢就當然係望南啦，呢個景最好噶嘛。咁就係望翻去呢個景。嗱，咁呢間房咧，我而家咁樣睇落去咧，係大頭先個3房啲嘅。咁但係確實佢都係2200、2300，所以又唔係最大嗰隻，係唔係我見過最大嗰隻？但係都係擺到張 king size bed。咁前面有啲位，咁呢邊咧就係個 walk-in closet。咁呢個 walk-in closet 咧，佢呢啲架係 display item 嚟嘅，到時應該係得翻嗰啲膠，好似頭先3房嗰個咁樣。咁而家個 ensuite bathroom 就係 double sink 啦，都算長嘅呢個，中間有位擺嘅廁所，然後 bathtub。咁佢今次個 bathtub 就用啲特別啲嘅，好似之前嗰個唔係咁嘅型，係長形黐住晒。呢個就好似特別啲咁樣 stand alone， 即係因為佢好似係 farmhouse style， 所以佢用翻嘅嘢有少少唔同啊。然後呢個就係佢個 signature shower with the bench， 係啦，咁都不過不失，係啦。咁我哋咧睇晒樓上嗰3間房，我哋而家去最底嗰層睇啊。而家喺上邊落到嚟最底嗰層咧，就係嗰個 family room 加個房同 full bath 啦。咁樣落到嚟咧，其實呢一度咧係一個幾好嘅 storage 位俾你掛衫擺鞋嘅。隔離呢個咧就係一個 hot water tank 嘅位。另外亦都有個 furnace 個機房咧，就喺呢邊。furnace 佢就擺咗喺度，咁佢隔離咧係有個好大嘅位俾你可以 store 嘢啦。咁佢都鋪晒膠板地下噶啦呢度。family room 咧長方形，咁佢呢啲 feature 即係哇呢啲裝飾就唔包噶啦。然後咧望翻去，因為呢個係第一排嘛，呢個第一排就係出到去呢個出邊 Sheffield Avenue 嗰度，所以呢度咧就可以望到嗰個向南嗰個景。係個 river 嗰條景嘅，咁今日因為落雨個天氣唔係咁好啊。如果好天咧，呢度應該係好靚啊，因為佢好 open 啊嗰個位。咁所以呢度一出去就係 backyard full bath 啦。咁佢有個 shower，呢個 shower 就係真係齋 shower 啦，冇個 bench 個 signature bench， 就係一個 full bath。即係所以佢呢一隻積咧就係似即係 Ballantrae 同埋或者 Paddington Creek 個，即係，但係佢啲窗真係好大，因為之前 Ballantrae 個咧。同埋 Paddington Creek 都好似冇係咁樣噶，所以佢啲窗係好高嘅呢一個complex， 一企喺度已經望到嗰個好靚嘅景喺呢邊，你自己嘅 backyard 嗰邊。佢呢個係地板啦，呢邊，然後個 closet 就係都大大地，下底可以加啲櫃啦。咁我哋而家睇晒2間嘅 showroom 啦，亦都睇咗少少資料，咁我可以同大家講一講佢嘅開價。大家應該咧就已經睇咗嗰2個 showroom 噶啦，咁我而家咧就翻嚟最細個單位咧，同大家講下呢個開價 summarize 下啲資料啦。咁呢一個 Richwood 咧就係由 Polygon 發展，就係一個最新嘅 community 喺 Burke Mountain Coquitlam 嗰度嘅。咁呢一個發展咧個 location 咧就同佢之前嗰啲有啲唔同，就係會係北啲啦，同埋東邊啲。咁個位置咧，咁當然每個人都唔同，有啲係中意住低啲，但係有啲咧中意住高啲，可能。尤其是喺呢邊山邊咧，佢可能想有個 elevation 高啲，咁個寧靜啲啦。咁佢呢一個屋苑嘅賣點咧，其實咧即係最主要係佢第一佢嗰啲 floor plan 都市正啦，然後佢有heat pump 冷暖氣啦，然後有 Telus 嘅 smart system 啦。咁加埋佢呢一個 style 咧，佢叫 farmhouse style。咁其實我最主要睇到個 difference 係可能佢外形啦，同埋佢個 bathtub 咧，同佢之前嗰啲有少少唔同。咁但係 other than that，好大部分都一樣。咁另外佢一個賣點我發現到咧，睇完佢啲 show 咁就係佢啲窗好高啊，好大啊。尤其是睇呢一個單位咧，其實佢四周圍啦，頭先睇咗我 show 咁樣，佢三邊都係好多窗，所以呢個單位係特別光猛。咁加埋因為佢係 corner unit 啦，就會多咗呢3隻窗，尤其是後邊嗰個窗最主要好大。咁就其實雖然佢係細啲嘅單位，但係我覺得入到嚟都係好舒服嘅。咁然後咧，佢係有啲
unit 咧係有個 river view 啦。咁就望翻去前邊，咁就係 open 嘅。咁但係可能將來前邊有 development 咧，咁可能會阻咗個 view，呢個大家要留意。咁但係你而家睇到我後邊呢啲咧，佢嗰個 retaining wall，因為我一路向上山咧，咁所以佢有唔同嘅選擇去俾你揀。譬如個 backyard 你係會有 wall 啦，就個 privacy 好高。我一睇到我都中意呢個，因為其實我唔係好中意 open 晒俾人睇到做咩。咁所以呢個 wall 咧就會俾到好多 privacy 大家。咁如果大家唔中意好似有個牆喺度唔夠 open 咧，亦都係有其他單位嘅 backyard 咧係冇呢個 retaining wall， 唔需要呢個 retaining wall， 咁佢就係 open 啲嘅，咁所以大家可以去選擇咯。咁然後上面亦都有個 outdoor playground 嘅，佢呢一個屋苑就冇 clubhouse， 咁所以咧佢就係一個 outdoor playground 喺度。咁佢成個屋苑咧就大概係有應該係110個單位賣。咁而家咧前邊有20至到30個單位嘅大小單位咧都已經賣晒啦。因為佢嗰個 selling price 咧，其實係吸引嘅，因為個市唔係話好似前幾年咁誇張啦，咁佢亦都要 tailor 翻而家個市場，咁所以咧細單位嘅開價，如果係中間嘅單位咧，大概係1.2開始，咁如果好似呢間 corner unit 咧，就會係多6萬幾蚊，我諗係睇 location 啦，睇下到時，但係總之係個 difference 係6萬幾蚊，而大啲個單位咧，嗰個 starting price 咧。而家暫時佢未出最尾個 release，咁只可以用翻佢之前個價咧，就係大約係1.35至到1.4，咁呢一個開價啦。然後嗰個 corner unit of 個大單位咧，就會係你預佢多5-6萬咯。所以如果大家個 budget 係1.2至到1.4幾，係想買個全新嘅 townhouse， 有一個叫做信譽良好嘅發展商 Polygon 去做啦，亦都係中意 Coquitlam 呢個 Bird Mountain 一個寧靜嘅社區。係呢個而家嚟講係算係幾好嘅選擇，咁但係佢賣嘅就唔係一定係 view 咯，係一個價錢比較吸引，有晒而家新屋你需要嘅嘢，咁所以咁佢有保養啦，當然有250保養啦，所以呢一個選擇我見到好多小家庭都喺度睇緊，因為佢隔離一行過去咧就係其實好近，就係小學咯。咁如果大家都唔係好熟悉呢區咧，其實如果你住呢頭咧，全部係 residential 嘅，暫時嚟講，即係如果你要買嘢去大型商場咧，就可能係得10至15分鐘去翻 Coquitlam Centre 嗰邊，就有個大摩，咁嗰邊食嘢買嘢都齊晒噶啦。咁呢邊係仲係發展咁，所以未來應該係越嚟越多新發展。而家已經發展咗好多項目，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咧，就即刻快啲聯絡我啦，因為佢就嚟 release 下一批，咁個價錢佢以前嘅做法就係一路加噶啦。咁所以其實之前再新即係第一批咧，個價錢仲會平少少，所以如果係有興趣咧，即刻聯絡我，咁我可以幫你 secure 一個你中意嘅單位，亦都可以同你 go through 個 site plan，睇下邊個單位最適合你啦。多謝大家收睇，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撳個 like 啦 ，share 出去俾有需要嘅朋友，最緊要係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撳埋個鈴鐘仔，咁我將來片你就會收到噶啦。咁今日多謝大家收睇，下次見，拜拜。